哇！經典啊！喺個牆都有呢啲咩老夫子、大番薯、舊式電話，特色啊！油麻地圖片，呢一度又有，估唔到佢哋喺個頂都有個叫豬仔包雞扒、海南雞飯，有好多呢啲嘢。啲嘢有架直升機度添喎，加俾你影下先。TV 應該外圍啦，小巴廿站有落，有牛腩雪糕嘅車。呢個三寶牛肉腸又 OK 喎，計嘅價錢真係好經濟喎，肯定抵過茶樓嗰啲啦。朋友們嚟咗煮餐啦，乾燒伊麵加個甜酸魚柳，開飯啦，開飯啦！我哋叫乾燒伊麵，但係唔夠乾，唔係好原身啲呢個，試下先味道。